歡迎參加我哋福匯亞洲嘅外匯交易網上講座。咁我係福匯亞洲嘅貨幣分析師李永生 Jasper。咁嚟到禮拜二啦，咁我哋都會喺呢度咧做翻個匯市嘅分析嘅。咁喺呢個講座開始之前咧，咁我邀請大家睇一個我哋嘅風險聲明啦。咁啊記住咧，我會涉及高風險，未必適合所有嘅投資者。咁啊，有任何嘅疑問嘅咧，請向你嘅獨立財務顧問尋求意見。咁啊，請大家花少少時間去閱讀以下嘅風險聲明啦。閱讀完呢個風險聲明之後咧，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網上講座啦。同以前一樣，咁我哋首先會跟蹤下上個禮拜發生咗啲咩事啦，睇下上個禮拜發生嘅大事對我哋匯價走勢係點樣。另外我哋會睇下今個禮拜有啲咩數據公佈。咁今個禮拜咧都有幾項重要嘅利率公佈，包括咗美國同埋日本央行啦。咁我哋都可以預示下咧，呢啲利率公佈對於我哋嘅匯價嚟講嘅走勢會點樣影響。另外我哋會分析下上個禮拜嘅貨幣嘅走勢啦。上個禮拜同大家講咗隻澳洲紙，咁啊今個禮拜睇一睇個澳洲紙嘅走勢應該點樣去作判斷啦。今個禮拜咧會同大家分析下英鎊嘅走勢，見到英鎊咧個走勢都幾強，甚至乎創下咗今年嘅新高啦。咁我哋會留意一下咧英鎊嚟緊嘅走勢應該係咪繼續走強咧？我哋應該點樣部署咧？咁今日都會同大家分析一下。另外今日嘅福匯袋指標咧都會同大家講隻英鎊嘅走勢。咁我哋留意一下福匯袋指標咧係咪又俾我哋相同嘅一個指示咧？最後咧，我哋會有即時探討另外咧再同大家講下唔同嘅貨幣嘅走勢。首先咧，我哋睇一睇上個禮拜發生咗啲咩大事啦。首先17號出咗歐元區嘅消費者物價指數啦。咁啊，指數嘅年率咧比預期高，咁啊顯示咗歐元區嘅通脹咧都有升溫嘅一個現象。加拿大嗰邊咧就公佈咗維持利率1% 不變啦。咁呢個1% 不變咧都同預期差唔多，但係咧會後咧委員就指出啦，可能會收緊呢個貨幣政策。咁喺呢個消息嘅刺激底下咧，都令到隻加紙上升咗唔少。跟住落嚟咧，英國就公佈咗3月嘅失業率啦，結果就下跌咗1%，0.1%去到4.9%。失業金申請人數咧都比預期低喎。咁啊預期咧就0.6萬嘅申請人數啦，結果有0.36萬嘅。顯示咗英國嘅就業情況係有改善，咁嗰個失業率咧都係有所改善嘅。另外英國另外一個數據啦，公佈咗3月嘅銷售零售年率，咁嗰個嘅數字咧就3.3%，大幅高於呢個預期同埋嘅前值嘅。咁英鎊嘅匯價咧就創咗今年嘅新高。另外，尋日就公佈咗法國、德國同埋歐元區嘅採購經理人指數啦，咁啊全部都係做得唔係咁好。顯示咗咧歐洲嘅經濟都仍然係脆弱嘅，再加上咧就呢個數據咧都持續喺翻50呢個輕衰分界線下面啦，顯示咗咧歐元區各個國家嗰個嘅製造業或者服務業咧都係萎縮緊。咁顯示咗嚟緊咧歐洲嗰邊面對嘅困難都幾大，一嚟咧佢哋要削赤啦，二嚟要刺激經濟。咁但係咧喺削赤嘅同時咧要刺激經濟就好難嘅。咁啊，再加上個經濟嘅一啲指標啦，都喺度下跌緊，咁啊代表咗嗰邊嘅經濟萎縮緊，所以嚟緊要削赤，再加上刺激經濟咧，相對嚟講咧就比較困難啲啦。再加上咧澳洲嗰邊啦，咁都出咗一啲數據啦。咁澳洲嗰邊嘅數據就顯示咗佢哋嘅物價指數咧就係1.6%，咁比預期低。相對起其他國家嚟講咧，澳洲嗰個嘅通脹水平咧就反而係就回落咗唔少喎。咁令到咧市場對翻澳儲行個減息預期咧就增加咗。個原因就係因為其實之前咧澳洲嗰邊都有講過㗎啦，如果話通脹水平下跌嘅話咧，咁都會引發咗呢個減息嘅預期。咁令到澳元咧喺今日嘅匯價咧就跌咗唔少啦。咁我哋見到啦，喺咁多消息嘅影響底下啦，咁我哋望一望，首先依家個匯價走勢大概係點樣先？嗱，我哋望一望個匯價，我睇到呢個匯價走勢啦，暫時歐羅咧做緊1.3168對70，
咁個匯價咧喺翻1.32呢個水平咧就回落咗唔少噶啦。另外隻 yen 咧暫時做緊81.14到16啦，咁可以見到咧早前有上翻過去一啲比較高嘅位置啦，即係日元都走弱咗一段時間。咁但係咧受到一啲可能西班牙債務問題啊呢啲咁嘅債務避險嘅情緒咧，都令到日元咧又再重新升值翻少少啦。另外英鎊咧就依然係維持喺高位啊，暫時做緊1.6148到51，瑞郎做緊0.9125到200。咁啊，暫時今日個波動都唔係太大啦，個波動只有大概30點左右，最低價咧做緊0.9115，最高價都係0.9143。歐羅對瑞郎咧個匯價咧都依然係維持喺1.20呢個水平左緊，暫時匯價做緊1.2019到22。可以見到就話歐羅對瑞郎咧暫時匯價咧都可能會維持喺1.20邊緣嗰度走動㗎啦。嚟緊可能咧瑞士央行嗰邊就會有更多嘅措施咧去干預翻呢個匯市。澳洲紙嗰方面就做緊1.0295到98啦，今日曾經落過最低1.0246，咁啊依家回升翻唔少啦。加紙係做緊0.9888，見到咧喺早前公布咗嗰個利率嘅消息之後咧，委員講到就可能會收緊措施啦，令到匯價咧一度跌到去0.9985幾。咁啊，曾經又再上翻去0.9920幾呢個水平啦。暫時咧，加元咧都仲係繼續走強。紐紙暫時做緊0.8137到39啊，咁個匯價嘅走勢咧就唔係太大。不過睇完一啲匯價嘅一啲走勢之後啦，咁我哋可以留意下個禮拜有啲咩重要嘅消息公佈，點樣影響依家匯價嘅走勢啦。禮拜三咧就會有英國嘅第一季度嘅 GDP 嘅公佈啦。頭先都講到英國暫時數據都做得唔錯嘅。如果話第一季度嘅 GDP 都係可以支持到個匯價上升嘅話咧，相信英鎊咧會進一步突破新高。禮拜四會有美聯儲嘅央行利率決議啦。咁其實呢個實際時間咧就喺翻禮拜四凌晨啦，亦即是過咗禮拜三晚之後，咁就會公佈。咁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消息嚟㗎啦。依家市場兩個焦點，一個就係個西班牙債務問題啦，另一個咧就係美國嗰邊究竟會唔做量化寬鬆。咁呢個咧就會可以有一個對於兩個先嚟講咧係一個啟示啦。究竟美聯儲喺央行利息決議之後咧，咁官員們嘅講話咧都好影響咗嗰個嘅QE 究竟會唔會出嘅一個預期嘅。咁其實見到近期一啲美聯儲嘅巨頭，包括咗美聯儲嘅副主席耶倫啦，咁都講到就係話咧如果6月我哋嗰個扭曲操作啦，如果話都係即係完結咗之後咧，未必有新措施出嘅話咧，咁都係有機會嘅。咁啊唔代表咗就係話因此而收緊嗰個銀根啦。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大家都預期喺完咗 OT 之後咧，即係嗰個扭曲操作之後咧，都美聯儲應該都會有啲措施出翻嚟，咁啊可能維持翻呢個嘅量化寬鬆嘅一個政策啦。咁如果喺冇任何政策情況底下咧，市場都可能會解讀咗就係話美國開始收緊銀根，甚至乎就係話嚟緊都唔會有 QE 出啦。如果有咁嘅預期出現咗嘅話咧，咁都會令到美元上升啦。咁啊，所有非美貨幣包括咗歐羅啊、英鎊啊、紐紙啊、澳洲紙呢啲都會下跌嘅。咁而下跌得比較犀利啲嘅咧，就有機會係呢個呢個歐羅同埋個澳洲紙啦。咁喺呢個消息公佈完之後咧，去到歐洲市場都係禮拜四啦，德國就會公佈消費者物價指數年率咯。咁預期咧就係2%。去到禮拜五，即係4月27號啦，日本嗰邊就會公佈翻央行利率決議啦。相同地，呢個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一個數據嚟嘅。咁會顯示咗就係話，日本央行咧究竟會唔會進一步去擴大個量化寬鬆規模咧？會唔會進一步去干預個匯市，令到日元貶值？咁呢個咧喺4月27號咧就會揭曉啦。咁暫時咧，隻日元咧做緊81.16呢啲嘅位置啦，咁都依然係偏強嘅。咁如果話到時候咧，日本都係決定咗會大規模咁干預匯市，甚至乎可能話想扭轉日元呢個升勢咧，咁可能就會有一個比較大啲嘅措施出啦。去到夜晚美市咧，就出呢個密歇根大學消費者信心指數啦，暫時預期咧係75.9，啲數字咧係比預期更好嘅話咧，顯示咗美國嘅經濟係繼續做好，咁都可能會刺激美元上升嘅。咁頭先講嗰啲咧，所有都係一啲基本分析嘅一啲資料啦。咁如果話想了解多少少我哋一啲基本分析嘅資訊咧，咁可以參加我哋嘅免費大講座。咁嚟緊呢個禮拜尖沙咀咧都有唔同嘅講座舉行㗎啦。咁包括咗聽日咧會有人民幣走勢轉變啦，
因為我哋福會咧最近係出咗一個新嘅產品就係人民幣 CNH。咁如果大家想交易人民幣嘅話咧，又或者想了解人民幣應該個走勢點樣去走嘅話咧，都可以參加翻我哋聽日晏晝2點到3點嘅講座。咁另外禮拜4、禮拜5、禮拜6咧都有唔同講座舉行啦，包括咗就係介紹我哋平台啦、立足形態點樣用啦，同埋我哋一個交易王者嘅一個要訣可以透視翻我哋唔同嘅交易王者究竟點樣可以成功。咁會用一啲例子咧去介紹翻佢哋做單嘅手法。另外禮拜1咧就會有個技術分析初學，教翻啲技術分析嘅一啲指標嘅。咁點解我哋突然之間就會有一啲講座嘅介紹咧？主要都係嚟自我哋禮拜6咧就參加咗一個我哋一個大型嘅講座啦。咁禮拜6咧可能大家都見到我啦，咁我同大家講咗一個趨勢交易嘅一個方針。咁除此之外，仲有吳先生阿 Rally 就同大家講咗美元同埋黃金嘅走勢啦。仲有 Jeremy 咧就同大家分析咗一啲交易者常犯嘅錯誤。咁喺完咗呢個講座之後咧，其實我哋都有啲新嘅開戶嘅優惠嘅。咁喺呢度咧提大家啦。如果大家咧存入2000蚊或者係16000蚊嘅港幣開個新賬戶咧，完成200K 嘅交易，可以獲贈呢個800蚊嘅港幣。咁如此類推啦。如果係有1萬蚊美金或者8萬蚊港幣咧，做好雙面嘅交易都有1600蚊嘅港幣回贈嘅。另外有4000蚊港幣回贈咧，就係25000蚊美金同埋20萬港幣啦。咁呢個賬戶咧就可以有4000蚊嘅一個港幣回贈啦。咁但係要完成係1000K 嘅一個交易嘅。除此之外啦，依家新開戶嘅客戶咧，仲可以參加 Jeremy 嘅一個講座啦。咁今日咧喺翻我哋嘅中環咧 ，Jeremy 就會教翻大家做一啲講座嘅一啲內容啦。咁喺翻聽日都仲有一場講座，咁據我所知咧，仲有少量嘅名額剩低嘅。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即刻打電話219016同我哋報翻名啦。咁座位有限嘅，聽日就開始。咁如果想報名嘅話咧，就盡快啦。好啦，講完介紹完我哋啲講座之後咧，咁我哋可以就入翻正題啦，講翻上個禮拜焦點貨幣澳洲紙對美金。咁上個禮拜講澳洲紙嘅原因主要係咧，見到澳洲紙受到一啲我哋嘅消息影響啦，大上大落。大落咧，首先就係因為澳儲行嗰邊公布咗利率不變啦，上個月。但係暗示咧嚟緊嘅經濟如果狀況唔好或者會改變呢個嘅貨幣政策，咁即係暗示咗有機會會減息啦。咁令到咧我哋個澳洲紙咧就回落咗唔少。但係其後因為咧澳洲嘅就業人數就數據公佈咗出嚟唔錯喎，增加咗4.4萬，比預期嘅0.65萬都仲要多嘅。咁所以令到隻澳元咧又再上翻去1.0450呢啲咁嘅水平。咁呢個澳洲紙咧應該點樣走咧？今日又跌咗唔少。咁我哋咧可以睇一睇應該點樣去判斷嚟緊個澳洲紙走勢啦。上個禮拜都同大家講咗㗎啦，個焦點咧都依然喺翻個減息嗰度。上一次減息咧就喺翻2011年12月，即係上年嘅12月啦，減咗息25點。咁上年咧喺翻11月開始減息週期啦，total 減咗50個點子嘅啫。咁自從12月減完之後咧，就一直都冇再有任何減息嘅消息出現啦。嚟緊減息咧就喺翻嚟緊嘅議息咧就喺翻5月1號舉行啦。咁究竟下次會唔會減息咧？上個禮拜同大家分析咗有幾個因素去睇。呢幾個因素咧，其實都嚟自翻嗰個議息嘅紀要啦。包括咗就話澳儲行嗰邊講到啦，嚟緊嘅經濟增長放緩啦，未來幾年咧甚至乎可能出現財政嘅緊縮。講到啦，如果需求放緩，即係例如好似中國需求放緩啦，或者環球經濟唔好嘅話咧，再加上 CPI 即係睇翻個通脹嘅數據啦，較低嘅話咧都有機會減息。亦即是話咧，留意翻個通脹水平。如果通脹水平咧都係較低嘅話咧，可能就會出現呢個減息嘅一個預期出現啦。我哋睇翻今日啦，出咗一啲咩數據令到隻澳洲紙跌咗咁犀利？主要原因就係因為出咗呢個第一季度嘅消費者物價指數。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通脹嘅指數啦。可以見到咧，出嚟嘅結果咧係1.6%，比起我哋嘅預期2.2同埋前值3.1咧都係低好多。顯示咗通脹水平回落啦。我哋見到澳儲行嗰邊咧就希望控制嗰個嘅通脹水平喺翻2至3%左右。咁呢個通脹水平回落咧，可以見到澳儲行有一個十分充足嘅理由啦，可以去減息啦。因為減息會刺激通脹嘅。如果本身通脹比較高，例如好似英國咁樣啦，個通脹咧本身已經係比較高㗎啦，高過佢哋想控制嘅2%嘅水平。咁喺咁情況底下咧，英國咧就比較擔心咧，唔敢出呢個量化寬鬆嘅一啲政策怕會可能刺激咗通脹啦。但係喺翻澳洲呢個例子咧，因為本身嗰個嘅通脹嘅水平都比較低嘅，咁所以佢要實行呢個我哋所謂嘅量化寬鬆政策甚至乎減息個空間咧就會比較大。
喺咁嘅情況底下咧，我哋有見到一啲嘅大行啊，甚至乎花旗銀行咧，咁都有講到啦，嚟緊5月咧，其實有減息50點子嘅空間喺裏邊。咁亦都呢個消息咧，就令到我哋個澳元咧就回落咗好多啦。咁嚟緊澳元嘅走勢點睇咧？我哋可以去翻嗰個即時嘅圖表去睇翻澳元嘅走勢啦。我哋攞翻澳洲紙嘅圖表出嚟睇一睇先。嗱，望翻1小時圖。嗱，我哋可以睇到整體走勢啦。自從我諗1個月前啦，同大家都講過啦，澳洲紙咧走緊一個下行嘅一個趨勢啦。咁個下行趨勢咧喺早前頭先提及過，澳洲咁出咗個就業數據啦，4.4萬人，咁比起預期更加好咧，咁啊打破咗㗎啦。咁變咗喺呢度咧已經上穿咗嗰個嘅上行軌道。咁樣情況底下咧，我哋應該點樣再睇隻澳洲紙嘅走勢咧？其實喺翻我哋嗰個嘅禮拜6嘅大型講座我都提及過啦。澳洲紙你見到喺呢度上穿咗之後咧，再創到新高。然之後咧，佢再回落嘅時候咧，又未能夠創新低喎。喺咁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可以話澳洲紙暫時呢個下行嘅趨勢咧，就喺呢邊完結咗㗎啦。咁但係我哋望翻啦，依家咧澳洲紙個趨勢咧，又好似喺呢邊咧，即係又再出現咗咯喎。咁啊，上個禮拜提到大家1.0300呢個位置呢個水平咧，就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位置嚟嘅。咁如果係穿破到嘅話咧，咁有機會繼續下滑嘅。咁我哋畫翻條阻力線喺呢度啦。咁我哋見到咧喺近期穿咗之後咧，又再回升翻上嚟啦。咁暫時匯價咧就喺翻呢個1.303邊緣咧就徘徊緊。咁建議大家咧就可以繼續沽空隻澳洲紙啦。咁但係咩位置沽空會比較好咧？我哋可以用翻黃金分割喺翻近期嘅下行趨勢喺度畫翻個趨勢線，個黃金分割嗰3條線出嚟啦。可以見到咧，暫時個匯價咧喺翻大概1.0296、1.0311同埋1.0328咧都會有阻力嘅。咁建議大家咧就喺翻61.8呢個水平咧先好再沽出啦。個原因咧就係我哋可以睇翻近期匯價走勢咧，其實都形成咗一個類似下行嘅趨勢。咁咧61.8呢個水平咧就比較接近呢個下行嘅趨勢嘅。咁如果大家呢度沽空嘅話咧，咁個風險個比例咧就會比較低啲啦。所以咧建議大家喺翻1.0330左緊可以沽出隻澳洲紙啦。咁目標可以睇翻之前嘅前低1.0225嘅。咁呢個就係澳洲紙嘅一個走勢嚟㗎啦。咁我睇完上個禮拜嘅一個焦點貨幣嘅跟進啦，咁我哋可以睇下今個禮拜有啲咩焦點貨幣可以望到。今個禮拜咧就會同大家講隻英鎊。點解嗰隻英鎊咧？主要係英鎊咧最近咧嗰個嘅匯價咧創咗新高。咁可以睇翻英鎊對美元嘅日線圖啦。咁呢個係近1年嘅一個走勢嚟嘅。可以見到暫時嘅匯價咧喺翻1.6147呢個位置咧就破咗新高啦。咁嚟緊隻英鎊係咪依然會繼續上破咧？又或者會唔會依然維持住呢個趨勢向上行咧？咁我哋可以再睇翻一啲基本嘅因素同埋技術嘅分析啦。睇翻1小時圖先，可以望到1小時圖啦，喺翻近期2日嘅走勢咧，都係一個持續向上嘅走勢嚟嘅。所有嘅移動平均線都指向上面啦，代表咗個匯價向上嘅動力都幾大。咁所以咧，暫時我哋都應該係睇好隻英鎊。不過咧，暫時匯價比較高啲，咁我哋可以等佢回翻嘅時候咧，先至再追翻呢個匯價啦。睇翻啲基本嘅因素，可以見到英國近期嘅數據都係做得唔錯。咁再加上通脹升溫啦，所以就令到英鎊咧就持續上升。睇翻4月17號英國消費者物價指數啦，比起預期3.4% 要高，咁所以令到咧英國咧預期可能嗰個嘅減息空間就比較細啦。另外咧，可能嗰個量化寬鬆規模咧都會受到限制，所以令到咧英鎊就上升。另外18號咧出現咗個失業率啦，就下降咗啦。再加上咧申請失業金嘅救濟人數咧都少咗，良好嘅一個就業數據咧都利好咗英國個英鎊嘅上升嘅。去到4月20號咧出咗零售銷售數據，比起前值同埋預期咧大幅增加咗，結果咧係3.3%。喺咁嘅情況底下咧，所有數據都好似係利好咗英鎊喎。不過呢啲數據咧都係啲短期嘅數據啦，所以暫時就話完全改變英國疲弱經濟咧，暫時都係言之尚早。但係咧喺短期嚟講，我哋都依然係睇好隻英鎊嘅。咁但係睇好英鎊嘅話，我哋應該點樣部署咧？我哋
哋又去翻英鎊嘅走勢圖啦。嗱，望下英鎊走勢圖啦，見到咧暫時嘅匯價咧都係沿住一個上升軌道向上行嘅。咁暫時匯價做緊1.6142啦，咁喺匯價咧都仲係偏高咗啲。咁我見到咧突破咗早前嘅高位1.6045呢個水平啦。咁暫時英鎊應該點樣去部署咧？我哋睇翻相對強嘅指數 RSI。可以見到，暫時咧英鎊嘅匯價咧就接近呢個超買水平啦，所以咧暫時我哋就不宜去買入隻英鎊住啦。咁但係始終咧嗰個成個走勢咧，我哋都係傾向咧逢低去持有呢個英鎊嘅。咁呢個位置去持有英鎊會比較適合啲咧，我就可以加翻啲技術指標去配合。我哋加翻移動平均線，同埋我哋嘅 P4 level 啦。咁我哋見到啦，移動平均線頭先都講到啦，一直都係持續向上。咁我哋咧就可以等待匯價回翻落嚟嘅時候咧，我哋再持有啦。咁比較合適去持有嘅匯價嘅位置咧，就喺翻1.6025呢個水平啦。咁目標咧可以睇翻前高啦。1.6158，支持位置可以擺翻喺移動平均線下面，咁亦都可以擺翻喺大碼位1.60嘅水平下面啦，大概1.5980左近。咁呢個咧就英鎊走勢嚟嘅。咁除咗咧我哋睇翻基本因素同埋技術因素咧，值得去買入英鎊咧，我哋都可以睇埋我哋福匯嘅獨有指標。咁其實咧都俾咗買入嘅指示大家。福匯嘅獨有指標咧係透過一啲配合我哋嘅投機情緒指數啦，同埋一啲技術指標做出嚟嘅一個信號嚟嘅。咁呢個信號咧就會俾大家一啲買入同埋賣出或者指示限價嘅一啲水平啦。咁可以見到啦，喺翻英鎊嘅走勢嚟睇咧，無論係動力1、動力2同埋突破2呢3個策略咧，都俾咗我哋買入嘅信號。但係咧動力1、動力2咧喺較早時咧就已經做咗呢個信號出嚟㗎啦。咁喺翻動力1咧，咁提咗大家喺翻1.5901就可以持有呢個英鎊啦。暫時咧就做緊248點嘅一個盈利嘅，但係咧提翻大家啦，依家暫時嘅行動咧係叫大家持有，亦即是話如果入咗市嘅投資者咧可以繼續持有，但如果話未入市嘅話咧就唔可以呢個時候急住買入啦。但如果話想買入英鎊嘅投資者可以留意突破2呢個策略啦。突破2係一個比較短線啲嘅策略，咁提翻大家咧，依家暫時都仲係可以建倉，曾經喺翻1.6132呢個水平咧就買入咗。暫時咧就做緊17點嘅一個獲利嚟嘅。睇翻圖表睇到啦，英鎊咧暫時嘅匯價咧都係整體向上啦，都突破咗前一個高位，暫時咧都係向上走動緊。見到我哋嘅基本因素或者係我哋嘅獨有指標咧，都建議大家可以繼續持有隻英鎊。不過咧就記住唔好高追，等佢回翻嘅時候咧，我哋先再持有隻英鎊啦。咁如果想了解我哋呢個獨有指標究竟點樣去運作啦，同埋佢背後嘅原理係啲乜嘢，可以參加翻我哋嘅免費講座。咁咧喺呢個講座內容咧喺翻我哋個網站啦，可以睇到。幾時有咧喺裏邊都可以一目了然啦。最後咧同大家做翻個即時攻略啦。睇翻幾隻貨幣嘅走勢。首先同大家睇下隻加字嘅走勢。加字較早前，如果大家係我哋嘅專櫃客戶嘅話咧，都應該收到我每個禮拜寫俾大家嘅一個每週嘅匯市分析啦。咁裏邊我都有提到加指嘅。咁提到加指主要係想講啲乜嘢咧？主要係提到咧加指喺翻上個禮拜咧就喺議息之前咧提到大家，如果議息嘅結果咧代表咗加拿大嘅經濟復甦緊，甚至乎就係話有向好嘅跡象嘅話咧，咁都可以代表加元咧會上升。的而且確啦，喺翻上個禮拜出現消息之後咧，咁你見到加元咧就大幅回落咗嘅。呢個係美元對加元大幅回落啦，即係代表咗加指咧係上升緊。咁我哋應該點樣部署咧？都提過大家，加指暫時走緊個匯價咧都係一個區間交易嚟嘅。咁個區間嘅位置大概喺0.9850啦，去到咧1.0050之間嘅。咁喺翻呢兩個匯價之間咧，大家就可以做翻個區間交易啦。咁但係區間交易裏邊咧，咁都提翻大家，因為加指咧都係偏向走強，咁所以可以咧逢高咧就沽出多啦 cat， 即係美元對加指。
咁啊，望翻匯價咧，可以睇翻0.9850呢個水平。咁呢個咧就係加紙嘅走勢嚟嘅。咁加紙相對於其他貨幣嚟講，都算係一個比較穩健同埋安全嘅一個貨幣啦。咁如果係初學者嘅話咧，暫時都可以用加紙咧作為一個試驗去入市啦。最後同大家講埋澳洲紙對日元。澳洲紙對日元咧，前排都同大家分析過㗎啦。主要就係話翻俾大家聽，我哋發現到咧，澳洲紙有一個我哋所謂嘅 head and shoulder， 即係一個頭肩頂嘅一個形態出現咗。咁呢個情況底下咧，都係偏向沽空隻澳洲紙對日元㗎啦。咁啊，之前都提到大家喺呢啲位置可以頸線嘅阻力位置可以沽空啦。咁見到近期咧不斷地持續觸碰接近呢個頸線嘅水平啦。咁所以喺呢個時候咧，其實呢啲位置咧都係值得大家去沽空嘅一個水平嚟嘅。咁如果有沽空嘅投資者咧嚟到呢啲水平，去到之前嘅低位82.80嘅話咧，咁呢啲位置都可以選擇獲利先，然之後咧等到匯價回升嘅時候咧就再度沽出。暫時沽出位置咧可以等到匯價咧去翻大概84.03呢啲水平咧先至沽出。目標價位咧可以睇翻82.80蚊。不過睇完今日嘅即市攻略兩個貨位啦，同大家分析咗澳洲紙對日元同埋我哋嘅加紙嘅走勢。另外咧睇翻我哋焦點貨幣同埋上週嘅焦點貨幣啦，都講咗澳洲紙同埋我哋英鎊嘅走勢啦。咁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咁最後咧提翻大家，喺翻完咗我哋個大型講座之後咧，其實我都舉辦咗3個唔同嘅交易外匯交易班嘅，包括咗一個外匯交易初班啦、外匯交易夜班同埋外匯交易嘅進階班。咁外匯交易嘅夜班同埋進階班咧就已經滿咗啦。咁啊想報名嘅投資者咧就可能要等下一次啦。咁但係我哋仲剩翻初階日班咧，就仲有少量嘅名額可以參加嘅。咁嘅初階嘅日班咧有啲咩特色咧？主要就係適合一啲啱啱接觸外匯啦，或者對外匯認識唔深嘅一啲投資者。咁啊教翻大家點樣先投資再投資。首先了解外匯嘅交易係啲乜嘢，咁啊我仲會教翻一啲技術嘅交易嘅方法啦，睇翻我哋嘅科技交易信號點樣幫助你去做交易。最後咧係希望透過我哋嘅成個交易班咧，教導大家點樣去做一個交易策略化，制定你自己嘅交易策略。咁呢個交易班咧就會分4堂舉行啦，喺翻4月26號至到5月10號有4堂嘅。咁啊主要係禮拜2同埋禮拜4嘅晏晝2點到3點。如果有興趣嘅投資者咧，就可以打電話219-016同我哋嘅客戶服務主任聯絡，咁我可以報翻名。記住係先到先得，咁啊剩翻少量名額嘅啫。咁如果大家對翻頭先網上講座內容有任何疑問嘅話咧，可以 send email 俾我 jwslee@fxmasia.com。咁想了解更多啲外匯交易資訊咧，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啦，電話係